Hello，我係 Pat Pat，今日我就嚟到2026年 Hong Kong Auto Festival。哇！呢架車我認為係全場最矚目嘅一架改裝車，Hillside 改裝嘅 RX7 啦。大家睇到呢架車，哇個樣係幾有戰鬥格啊！原本 RX7 係翻燈噶嘛，今次呢個 Hillside 嘅 RX7 咧就改咗最傳統嘅燈啦，但係你睇下個眼神係好醒目，係好 sharp 嘅，孔孔有神嗰個樣咧，我係好中意。呢架車就係橙色加黑色配搭啦，我覺得都好有視覺衝擊啊！喺一條大街入面咧，肯定會有人望得出呢一架最獨特嘅 RX7。就算而家我喺呢個車展睇到好多 JDM， 呢度一大堆 JDM， 好多架，10幾架。最特別一眼認得出就係呢一架 RX7 啦。其他常規嘅 RX7 就係冇呢個 RX7 咁有戰鬥格。呢架車就係曾經喺 Fast and Furious 東京漂移嘅電影出現啦。呢架車就係韓哥嘅座駕。哇！你睇下，一睇都知呢個大佬就應該揸呢架車。哇！真係好誇張，所有人都認得出呢架係韓哥嘅座駕，太型啦！RX7 嘅車身線條原本就冇咁多點綴啦，就比較流暢啦。你睇到呢個白色嘅一架 RX7 咧，即係都係冇太多線條，黑色都係。但係今次 Hillside 改裝 RX7 咧，就加咗好多嘅擾流套件，所以你睇下呢架車經過呢個寬體之後，就有好多線條去突顯呢個速度感啊！你睇下 L113 附近有個鯊魚腮去將引擎嘅熱力啊、剎車嘅熱力啊，全部排走。你睇下呢個樣係好靚嘅。輪圈就係鍍鉻嘅一個款式啦。你睇下 bling bling 咁樣，哇！遇到光線就會閃嚟閃去，好靚好靚。而家我打開閃光燈，你就睇到，哇，好靚啊！橙色嘅剎車卡鉗啦，喺度 Brembo 嘅，都係同車身一樣嘅顏色，好靚好靚。哇！呢個車漆我覺得真係唔錯。你睇下，佢係喺展廳呢個一排排燈光嘅環境之下咧，佢會有一種閃嚟閃去，但係佢遇到光嘅時候咧，個顏色就會顯得比較深沉啦。但係遇到光嘅時候咧，就會哇！真係有種閃嚟閃去嘅感覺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靚嘅。亦都睇得出呢個車主就係對呢架車都係有好好嘅保養啦，係啊，所以呢架車確實值得欣賞。嚟到駕駛艙啊，你睇下，左右兩個門都係蝴蝶門，好型好型。哇！好誇張嘅一個車身姿態。你睇下，我係好中意而家佢開咗左門、右門同埋行李箱門嗰個狀態咧，係好型。呢個角度 nice 啊！
哇！喺內飾方面亦都落咗好多功夫啊！你睇下，中控台嘅裝飾板都係跟車身嘅橙色啦，我覺得都幾靚。哇！軚盤都係改咗一個比較賽車風格嘅軚盤啦。哇！再睇下入面，哇！好完美啊架車啊！最衰而家咧就唔可以入到車廂撻住呢個引擎啦。我就好想聽下呢個當年轉子引擎嘅聲浪。嚟到車尾，哇！呢個車主真係用心啊！真係你睇到後面係有一個好大嘅音響啊，仲有好多燈光點綴。睇到呢架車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哇！哇！車尾都有好多擾流套件啦。之前就講過呢個前面駕駛艙前面有個鯊魚圓腮啦，跟住呢個車尾咧又有個吸氣口咁樣導啲山風入去個尾轆，咁應該都係起一個尾轆嘅散熱作用。呢架車我都覺得係好誇張，你睇下個車尾亦都有個窿啊！呢個窿都係將啲熱氣排出去啦，所以哇！你睇下係好型嘅。你加咗呢啲窿之後，呢架車氣真係零舍唔同。原本 RX7 啊，即係會用多啲車身嗰種比較平淡嘅線條去比較出呢個跑車風格，但係今次改咗呢個比較激進嘅套件之後，我覺得真係更加型、更加囂張。哇！正啊！呢個都係一個 JDM 四大天王嘅其中一架。90年代四大天王就有 RX7，真係好靚。係咯，你睇下後面，咁就有一個單出嘅死氣喉咯，都係當年嘅風格咯。好有霸氣啊架車，同埋個車身姿態都係好 no 嘅。我唔知佢用狡牙啊定係空氣懸掛。我知個車身姿態係靚嘅，然後撈得都幾好啦。你睇下，前面有少少副 camber 同埋尾轆都有少少嘅，我睇到。你睇下，有好多人都係睇緊呢架車，好多人都想同佢影相。其實呢一架 RX7 最經典嘅一個點咧，就係佢引擎。佢引擎係一個轉子引擎，呢個係 Master 萬事得一直都有研發嘅一個引擎啦。雖然近年就唔知佢想將呢個轉子引擎用去邊度咧，未必有可能係真程車啦。但係呢個 Master 嘅轉子引擎係出晒名。RX7
作為呢個萬事得轉子引擎車款嘅招牌咧，就少不了有一個強大嘅心臟啦。呢一個轉子引擎咧就係13B 雙轉子雙渦輪增壓啦。當年嚟講真係好犀利，有個版本可以去到250幾匹，係勁嘅，同埋嗰啲聲浪我喺網上睇過都係，哇冇得頂啊，一流啊！可以有種可以出到街炸街啊，嗰種感覺真係正啊！除咗呢架之外，仲有一架藍色嘅 RX-7，呢架咧車底就加咗燈光啦，所以而家喺車展睇到我都覺得係好注目，好靚好靚嘅一架車。前面橙色嗰架咧就係用一個比較粗獷嘅輪圈款式啦，一個星形嘅胎啦，星形嘅車風啦，跟住後面嗰架咧就係前面嗰個咧就係5個柱啦，後面嗰個咧就係10個柱，嗰個柱就有2條細嘅條去撐住個轆啦，都幾型嘅。不過我覺得全場最 sharp 最注目嘅梗係橙色嗰部啦，太靚啦！藍色嗰架喺而家呢個環境咧就比較沉穩咯，橙色嗰個就好張揚，我就比較中意一啲顏色比較張揚嘅車。至於後面嗰啲我都覺得唔錯啊，都幾有賽車風格嘅。都係有 JDM 改裝 style 啦。黃色嗰架你睇下個 link 就係即係呢啲有3條柱啦，哇！呢個又係比較特別嘅一個款式。黃色嗰架車尾就有個 GT 大尾翼啊，傾向賽道風格嘅一個改裝啊。聽聞呢架車個操控嚟講係非常唔錯，因為轉子引擎細啊，重量亦都輕，同埋佢個引擎位置咧就擺喺前中置，所以呢架車得益於咁嘅重量分佈咧，前面同埋後面都係差唔多嘅重量分佈咧，嗰個操控性就非常之好啊！但係呢架車係快嘅，係快。不過新手我覺得都係即係唔好揸啲咁大馬力嘅車，因為佢嗰個 turbo 啊真係有啲狂嘢，有啲力係一下爆出嚟嘅，係會咬死你嗰種感覺。所以呢架車當然係要用技巧先至可以揸得好。所以呢一架經典 JDM RX-7，而家你睇到成排 RX-7喺度，我都好震撼，太靚啦！除咗睇到呢個成排 RX-7之外，亦都睇到呢個 JDM 嗰個改裝嗰個風格又係有幾咁多元化，係咯，好靚好靚。前面嗰排就
係改得比較癲㗎啦。後面嗰啲咧就傾向原裝風格。其實原裝風格我覺得都 OK 嘅，你睇下後面最後有架白色嘅 RX-7咧，應該就係原裝嘅 Spirit R 啊，我估下係 Spirit R， 好靚嘅。原裝嘅線條咧就冇咁多好多線條去點綴嘅，係啊。當時嚟講呢架車個樣都係比較特別，佢就冇好多嘢去點綴佢，但係就係有種跑車嘅姿態，成架車嘅感覺就去好輕盈，又唔係話特別狂野，有跑車風格得嚟，又有一種優雅嘅感覺。原裝嘅線條係正。睇下90年代嘅車已經開始用呢個貫穿式尾燈，哇！睇下而家嘅國產車、中國車，幾多都係貫穿式尾燈。當然呢一款我都覺得好經典啦，但係而家最流行嘅貫穿式尾燈，最出名嘅貫穿式尾燈當然係呢個小米蘇7，呢個土星環嗰個就好靚啦，真係好和諧啊！睇落嗰個線條，但係呢個貫穿式尾燈嘅表者 RX-7嗰個表現都係唔錯。哇，係咯，你睇下呢個有個跳燈，呢個 RX系列最經典嘅車燈設計，好靚好靚。而家大家望緊嘅就係一架即係改得比較犀利嘅 RX-7啦，而家就完全係一個賽道風格。我都知，但因為跳燈都有重量，所以為咗輕量化，車主都改咗傳統嘅大燈。哎呀，美中不足咧，就係呢個燈佢又冇透鏡咧，所以就顯得有啲白內障。